好，點樣可以最快咁換呢種單螺絲式嘅助安夾？咁就鬆啦，六角匙。其實我預先鬆咗啦，而家模擬翻啫。如果好緊咧，就用呢邊；鬆咗先用呢邊，因為呢邊圓頭有機會係滑牙嘅。但係一般靚嘅工具都唔會。咁就鬆啦，就唔好鬆晒出嚟，夠位令到佢上邊嗰層咧可以轉到180度，咁就出到嚟㗎啦。係啦，粒螺絲見到仲有嘅，出咗一半到啦。好，跟住擺翻喺度，上面嗰層未必夠位轉嘅而家，咁就再鬆多少少啦。鬆多少少之後咧，上面嗰層用手頂住佢轉，係咁轉到啦，係啦。咁漢堡包咁夾住佢之後咧，咁校翻你中意校嘅位置啦。咁而家我 set 中間啦，因為佢話一家大細踩，咁就擰用手擰，校翻角度。都係平向前揼少少啦，咁樣啦，都係一般人中意嘅角度。好，稍為扭緊啊。好，檢查下四周條路軌有冇冚晒入去。用手摸一摸，實正。有磅尺咧就梗係用磅尺啦，但係咧就我都擰咗好多個呢啲啦，我都好熟手感噶啦。如果唔用磅尺咧，加30度俾佢咯，去到頂嘅時候，再 check 下夠唔夠實。咁我會咁樣輕輕加少少力，扭唔到就算啦。